咁80年代好多歌我哋都 cover 過啊，咁啊好多歌手我哋都佢哋歌我哋都演繹過，咁啊許冠傑啊、張國榮啊、梅艷芳啊都玩過啊。有一個歌手我哋都好似遺忘咗，咁唱好多武俠劇嘅主題曲㗎，咁無線電視又有啦，亞洲電視又有啲武俠劇嘅主題曲，甚至早期佳藝電視都有啲好經典嘅主題曲咧，都武俠劇嘅主題曲咧，都係呢位歌手唱嘅。不過後期90年代後期就移民咗咯，銷聲匿跡咗啦，咁啊都冇再聽到佢嘅歌，咁都懷緬嘅，懷緬佢唱嗰啲好熱血啊嗰啲嘅武俠劇嘅歌，咁亦都趁呢個機會玩翻首。胸懷大義，五湖七海裏，赫赫多君子，艱途披靡，鬼神秘技，膽照，赫赫作人意，拳風